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房專家睇下 channel。簡單唔簡單，有我幫你把關，我係 Ben。今期時間咧，我哋就喺珠海市區北，亦即係坦洲嘅呢個位置啊，再嚟睇一睇佳景康城4期嘅位置。因為咧，佢係加推8座嘅呢個新樓座啊。咁8座佢嘅戶型嚟講咧，佢同之前我哋4期嘅一個9座、10座嘅戶型咧係一樣嚇，即係89平方嘅3房2衛南北通透雙露台嘅戶型嚇。咁仲有就係105平方大3房雙露台嘅，咁仲有就係118平方4房2衛雙露台嘅戶型，都係一樣嘅。咁價格嚟講咧，比起之前咧，仲有一個優惠幅度嘅，平咗幾百蚊每平方啦。即係總價嚟講咧，89平方呢個可以做到138萬一個總價，105平方咧可以做到168萬嘅一個總價啦嚇。咁然之後咧，118平方咧係可以做到188萬一個總價嘅。咁價錢優惠係一方面啦，咁仲有咧就係佢呢個樓座。佢嘅一個北向嚇係對住我哋佳景康城嘅2期同埋3期嘅，但係8座呢邊嘅景觀係更加之好嘅，因為咧佢係可以對住我哋2期呢邊嘅一個別墅區啦，所以咧我哋是但揀一個比較靚嘅中樓層啊，就可以越過對面呢邊嘅房啦嚇，可以有一個非常好嘅呢個景觀嘅，係比較唔錯嘅。咁然之後佳景康城咧，依家佢出邊嘅坦洲大道都係修好咗啦嚇，雙向8車道嘅快速路，所以咧依家去到港珠澳大橋啊係相當方便，10分鐘到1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同時咧，我哋咁近珠海市區嘅位置咧，可以享受到兩邊嘅呢啲配套啊，都可以享受得到，係比較好嘅。咁同時，我哋佳景康城4期呢邊嘅園林嚇，大家可以睇一睇佢嘅設計。嗱，呢邊嘅綠植咧係相當豐富嚇，佢嘅層次感咧又係比較豐富嘅，同埋顏色咧搭配起身又好靚，即係黃色啊、粉色、紫色、藍色啊，哇，全部都好靚咁樣嘅。所以各方各面啊，比起之前嘅產品咧，確實係升級咗唔少。依家咧就帶住大家去翻示範單位呢度去睇一睇。好啦，咁依家咧就嚟到佢之前嘅9座嘅7F 示範單位啦嚇，2梯4伙單位嘅。位於我呢兩邊咧就係89平方嘅3房2衛啦，咁對面咧就係105嘅大3房同埋118平方嘅4房。我哋先從細嘅睇起，就係呢個89平方嘅，咁入嚟咧可以睇一睇佢嘅一個品質各方面做得確實係比較唔錯嘅。例如呢個門口啦，一個實木嘅門口，同埋呢度咧係配一個電子鎖嘅，係啦。咁喺入到門口嘅右手邊咧，呢度就做咗一個步入式嘅廚房嘅位置嚇。咁其實咧89平方佢做嘅廚房咧確實係比較大嘅。佢咁樣步入式嘅廚房咧，你嘅一個即係洗切煮嘅動線係會更加好嘅，同埋呢一個備餐區咧係會更加豐富嘅。咁3件套咧就係一個西門子嘅廚房3件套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消毒碗櫃嚇，預留一個單開門嘅雪櫃嘅位置。咁上下嘅櫃係做好嘅，同埋頭頂呢一個鬆下嘅涼白。咁出到嚟咧，呢邊就會有一個露台嘅位置嚇。咁呢個露台咧就方便我哋塞一個洗衣機喺呢個位置嚇。呢啲櫃咧都會有。係啦，係比較好嘅。OK， 咁鞋櫃嘅位置咧，未來我哋可以安排喺呢一面牆啦嚇。咁入嚟鞋櫃，咁可以睇一睇，佢89平方咧係做到南北通透嘅。例如我哋一陣再睇嘅呢啲大單位咧，都冇佢做得咁靚嚇，南北通透嘅，即係佢呢度咧係分開2個區域嚇，係會即係分區係比較明確嘅。呢度係客廳啦，一個3.6米嘅開間嚇，比較大氣嘅。然之後放一個4人嘅梳化喺呢個位置。咁我哋餐廳嘅位置咧，依然都係好闊嘅，有3.1米嘅一個闊度嚇。呢邊咧仲可以做一個餐邊櫃嘅，係比較好嘅嚇。咁特別咧，佢南北通透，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係朝南向嘅。咁朝南向咧，咁就形成兩邊對流嘅位置啦嚇。同埋咧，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啲細節嘅位置，例如佢窗邊呢度咧都有啲新風系統嘅，係做得比較好嘅。咁然之後，我哋睇到上邊嘅呢個吊頂嘅位置有燈帶嚇，咁仲有銅燈，呢啲都係膠標。未來咧牆就係白色嘅牆，就除咗呢一個電視背景牆咧係有嘅，係啦。咁然後我哋出嚟睇一睇，咁仲有佢全屋咧都係帶呢個日立嘅中央空調啦，同時咧佢呢一個係電動嘅窗簾嚇，呢啲都配有嘅。咁仲有係呢個雙層嘅 low E 間玻璃咁我哋所在嘅呢個係9座啦，但係我哋賣嘅話咧嚇，依家加推嘅係8座。咁8座位於邊度咧？8座就位於旁邊綠色網嘅呢個位置嚇。咁可以睇到未來我哋8座咧對出去，哇就好正啦，就可以望到係
佢佳景康城2期呢邊嘅別墅位置，所以咧我哋稍為買高少少，買到10樓左右啊，就可以越過前面嘅別墅區啊。咁佢嘅視野啊、採光啊同埋通風啊，亦都係會比我哋呢一座咧係會靚好多嘅啊。畢竟咧我哋呢座一望出去就係一排樓啊嘛，所以之前好多人想買呢一個戶型咧，都會比較在意，哇，好似比較近喎咁樣，留間距咁樣係嘛 ？OK。咁仲有一點咧，就係未來我哋揀呢個89平方嘅戶型咧，咁佢就會有區別於係01同埋02嘅，啊，咁佢有一個戶型咧，就係呢邊嘅牆體係延伸出嚟，啊，到呢個位置，咁呢邊咧呢個牆體咧都延伸出嚟到呢個位置嘅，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咧就咁樣打開嘅，咁所以睇大家選擇，咁如果你想封陽台嘅話咧，咁你就可以買嗰個係兩邊嘅牆體延伸出嚟，咁你到時封陽台就會簡單多下。咁如果你想係比較開揚嘅話咧，你揀呢種陽台就 O K 嘅啦，係啦。OK， 咁就入去休息區再睇一睇房間嘅情況嚇。咁從呢邊入嚟咧，就入嚟到我哋休息區啦，睇一睇客廁。咁客廁咧係比較唔錯嘅，比較闊嘅，所睇到嘅呢啲都係膠標嚇，包括有涼把呢啲啊。咁然之後呢個位置就有個兒童房，咁呢個兒童房咧係比較闊嘅，正正方方啦，有10個平方左右。咁呢邊咧佢就挨埋牆做咗上下嘅床嚇，咁呢邊咧就會有一個飄窗嘅位置，佢唔係全幅嘅飄窗，係啦，呢個活動嘅空間都係比較多㗎，細蚊仔喺呢度睇下佢嘅空間都係比較好嘅。咁然後咧再嚟到一個係按照陽台嚟佈建嘅一個房間啦，咁除咗佢按照陽台佈建咧，佢仲將我哋原本嘅飄窗位置咧係揼咗嘅嚇，呢個飄窗位咧咁揼咗之後咧就等於我哋放一張1.5米嘅床，其實係足夠嘅。咁成幅嘅窗咧係270個少少轉角嘅位置，咁呢一個朝向咧就朝翻南向嘅，係啦。咁最後就嚟到主人嘅套房嚇，從呢個門口入嚟咧。對到過嚟就係主人嘅呢個套廁，咁佢呢個套廁咧就做咗個創意嘅，係啦。咁未來交俾我哋參考翻頭先所睇到嘅個客廁就 O K 嘅啦。咁入到嚟咧可以睇到休息區嘅位置咧，確實空間感係唔錯嘅，89平方喎咧，做到主人房咧，我哋唔計佢衞生間啦，同埋我哋過道嘅位置就齋休息區嚇，包括我哋衣櫃呢個位置咧都有14個平方啦，係比較唔錯嘅，放張比較大嘅床。1.8米嘅床啦，做到3邊落床嘅位置，係啦，咁仲有50公分厚嘅衣櫃位置，都係安排得到嘅嚇。咁然後咧，成幅嘅窗嚇，特別咧佢係將我哋原本飄窗嘅位置咧係揼咗佢嘅，所以使到我哋嘅空間感啊，各方面嘅過渡位置啊、行路嘅位置係更加多嘅。啊，同時咧可以睇到成幅嘅呢個窗景採光啊，到時都係比較唔錯嘅。啊，咁呢一套咧就睇完啦。最大嘅亮點咧，呢一個戶型就係可以做到雙陽台，同時咧做到南北通透，同時咧係可以做到餐廳同埋客廳咧係咁樣分開嘅，咁樣係比較好嘅。咁呢一個戶型咧，佢嘅一個總價就係可以做到138萬。咁其實我報呢個價錢咧，唔係2樓，唔係3樓呢啲低樓層嚇，報呢一個位即係呢個樓層咧，最起碼都去到5樓、6樓嘅呢個總價嘅，係比較唔錯嘅。OK， 依家咧再去帶大家去睇一睇105嘅呢個大三房。咁依家轉到過嚟咧，再睇一睇我身後嘅呢個105平方嘅大三房啦。咁左旁邊咧就係118平方嘅4房2米嘅門嚇。咁入嚟睇一睇，咁呢個格局咧係佢嘅房間咧係做得比較唔錯嘅嚇。佢呢個戶型咧使用率亦都係比較高嘅，差唔多去到98% 嘅呢個使用率啦。咁唯一一點咧就係呢個戶型嘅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鞋櫃嘅位置係啦。你入嚟睇睇咧，我哋呢個門口咧後邊咧其實佢呢一塊板係實板嚟嘅啊，就已經係冇位置我哋做鞋櫃噶啦。所以咧未來我哋就要自己諗個辦法喺呢一個位置做一個薄身少少嘅鞋櫃，唔使阻住過道，或者咧做一個移動嘅鞋櫃可以放到門口嘅呢個位置嚇，只能夠係咁樣噶嚇。咁入到嚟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廚房嘅位置喺左手邊咧。都係一個步入式嘅呢個廚房嚇，係比較大氣嘅。咁然後咧可以預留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啦。咁延伸出去咧，仲有一個我哋生活露台啦嚇。咁呢啲生活露台咧，好處就係我哋平時可以處理下啲比較大嘅呢啲食物啊、活物啊咁樣係嘛。咁入到嚟咧，可以睇到佢呢個開間咧係比較闊嘅，比起頭先我哋89平方嗰個仲要闊少少嚇，去到咗3.9米嘅。咁其實105平方咧有咁闊嘅呢個客廳咧係比較舒適㗎啦嚇。
特別咧，我哋可以睇到咧，佢餐廳呢個位置咧，亦都係會有咁闊嘅。咁如果我哋想做餐邊櫃啊，或者係想放圓台嘅話咧，或者係想將呢個台再延伸出嚟，做一個6人嘅位置咧，完全係足夠嘅嚇。咁我哋睇到地磚嘅呢個顏色咧，未來就係咁樣交標嘅，係啦，淺淺地、灰灰地，仲有啲石紋啊，睇起身係比較靚、比較襟睇嘅。咁就可以放張4人嘅梳化啦，或者再長啲放張5人嘅梳化都係夠嘅。咁未來都有電視背景牆一個交標。咁出到嚟睇睇我哋朝南嘅呢個窗景，係啦。咁朝南嘅窗景咧，未來我哋旁邊係8座嘅話咧，同埋我哋依家所睇到嘅景觀係差唔多嘅，即係我哋園林嘅景觀啦。咁對面嘅15座、16座嘅話咧，呢個樓間距咧亦都係比較闊嘅，有40幾米嘅樓間距啦嚇。咁園林嚟講咧，依家4期比起3期咧，真係比較唔錯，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嘅，係啦。咁入嚟休息區睇一睇，仲有3間房，呢3間房咧做得確實係比較唔錯，比較大嘅。咁睇睇第一間，咁呢間客房嚟講嘅話咧，大概面積正正方方有13個平方噶啦。咁然之後睇一睇客廁，咁客廁就係按照咁樣交標嘅，基本上都有齊噶啦，鏡櫃啊、美容燈啊呢啲全部都有齊嚇。咁然之後睇到第2間房，非常方正啊，仲有成幅嘅呢個窗景啦。咁然後咧又冇飄窗嘅嚇，所以空間感係唔錯，有12個平方。咁入到嚟主人房嘅位置，呢個主人房確實係比較唔錯嘅。嗱，呢度做咗個 L 字形嘅嚟處於屏風嘅衣櫃啦嚇。咁然之後對到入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套廁嘅位置，套廁係比較大嘅，同埋放衣櫃嘅位置都係比較多。因為咧佢個廁所嘅位置咧個門口咧係會對住床嚇，咁所以就咁樣整一幅咁樣嘅衣櫃咧係剛剛好嚇，有夠用啦，然之後又可以擋一下，咁又唔使話佔住我哋呢一個休息區嘅位置。因為咧我哋可以睇到呢一間房休息區咧，除咗我哋放張1.8米嘅床頭3邊落床嘅位置嚇，床頭櫃全部都安排好之外咧，我哋嚟到呢一個區域，哇！真係跳芭蕾都 OK 啊！呢度嚇比較闊嘅，然之後我哋衣櫃咧呢度都可以放多 set 衣櫃嘅。同時咧，我哋即係等於放張太師椅啊，都 OK 嘅。你睇到係嘛？呢個空間真係確實非常唔錯。點解會咁咧？因為佢呢個位置咧喺呢一個屋檐下邊咧，佢呢一 set 位置咧全部都係按照我哋結構拉板全贈送嘅，所以咧先可以做到咁實用係嘛？然之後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幅窗，都係冇飄窗嘅，係啦。然之後都係270度嘅呢個轉角嘅位置嚇，比較唔錯嘅。咁我哋呢一個朝向咧都係睇翻南向嘅，我哋園林嘅內邊係啦。咁呢一套咧就睇完嚇，咁佢嘅一個總價計落嚟咧就168萬，咁你就可以攞得呢套係105平方嘅大3房。咁如果大家想我想享受型嘅，想住得啲房間大啲嘅，呢個咧就非常之 OK 啦。我哋依家咧再去睇一睇118平方呢個戶型。咁最後咧，我哋再睇一睇118平方呢個4房戶型嚇。咁呢一個戶型咧係家推嘅8座之中咧，唯一一個係4房嘅戶型。咁入到嚟就可以睇到右手邊咧一個比較深嘅鞋櫃，50公分咁深嘅，可以放到鞋啊，都係比較多嘅。咁可以睇到佢呢啲配色咧，都係按照佢創意嘅一個示範單位咁樣去整嘅嚇，俾大家參考嘅。咁然之後我哋先睇一睇呢個廚房位置。咁廚房咧就係做咗個 L 字形嘅廚房啦。咁雪櫃咧就如來我哋單開門嘅一個雪櫃嘅位置，延伸出去咧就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嚇。咁可以塞一個我哋洗衣機喺出邊。咁其實咧呢啲戶型全部都有生活露台，呢一點係比較好。咁例如大家想處理一啲比較大嘅呢啲食物啊，買個帝王蟹翻嚟啊，都有地方去處理係嘛。咁然之後可以睇到啦，佢呢個客廳咧亦都係會比較闊嘅嚇。再闊一啲，去到3.9米嘅一個闊度，係比較舒適嘅，放一張4人嘅梳化。咁行出嚟我哋陽台嘅位置睇一睇下，咁陽台咧會比較闊嘅，去到1.8米嘅闊度啦。景觀咧都係一樣嘅，睇翻我哋內邊嘅園林係啦。咁去休息區睇一睇，咁休息區咧仲有4間房嚇，但係咧講真嘅，佢呢個118平方咧，佢每一間房咧亦都唔算話比較大，只有主人房咧係會比較大嘅。咁入到嚟可以睇到，佢首先就有一個步入式嘅衣櫃嘅位置，好長嘅一個過渡位置先入到嚟我哋房間。好處咧就係佢私密性比較好啦，壞處咧就係可能佢嗰個過渡位置咁就浪費咗少少嘅呢個面積㗎啦嚇，所以使到佢休息區咧就唔算話非常大，大概係11個平方左右。
挨埋牆放一張床，放張1.5米嘅床咁樣，係啦。咁我哋睇到對面咧就客廁，咁呢個客廁咧基本上佢呢啲都係一個創意俾大家睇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再嚟到呢個係按照陽台佈建嘅呢個房間嚇，咁呢個房間咧大概就9個平方度，可以做個細蚊仔房啦。咁再對到過嚟咧，就嚟到佢第3間房。呢個第3間房咧，佢就係大概8個平方度嚇，唔算話太大。如果放床嘅話咧，就挨埋牆放張1.5米左右嘅床咁樣嚇。OK， 最後咧就嚟到佢主人房。唯一點嘅好處咧，就係主人房佢係自帶一個衣帽間嘅，可以做一個步入式嘅衣櫃啦，做到兩邊嘅衣櫃咁樣嚇。呢一點係比較唔錯。咁然之後對到過嚟咧，就可以睇到佢成個套廁。呢個套廁咧係比較深、比較長嘅。咁休息區嘅呢一個位置咧，去咗飄窗下，使到佢空間感咧亦都係比較唔錯嘅，大概有15個平方啦。一面咧都係睇翻我哋南向嘅園林內邊，係啦，放張1.8米嘅床咁樣。咁呢一個4房戶型咧，講真嘅，除咗主人房咧嚇，另外2間房咧唔算話非常大嚇，只有8個平方、9個平方咁樣。所以如果大家一定要到有4房嚇，或者我想主人房有衣帽間嘅話咧，咁大家就可以選擇呢一個戶型。咁呢一個戶型總價咧就係188萬嘅，係啦。咁今期咧每一個戶型都同大家睇完啦嚇，每一個戶型咧都同大家報咗價。咁我報嘅價錢咧，全部都係按照比較好嘅樓層啦，即係起碼去到6樓、7樓咁嘅樓層嘅一個總價報俾大家嘅。所以咧，如果係大家之前有過嚟睇過一個戶型嚇，睇過呢一座，覺得之前我揀嘅都係樓對樓，唔係咁喜歡嘅話咧，嗱今次咧加推嘅呢個8座確實係比較唔錯嘅。我哋北向咧，你完全係可以越過前邊嘅呢啲樓，係可以望到更加靚、更加好嘅呢個景觀，採光啊各方面咧，亦都係會更加好嘅。所以如果大家中意8座，上翻嚟睇一睇8座呢邊嘅情況咧，歡迎左上方 contact 翻阿 Ben 嘅 WhatsApp 嚇，發啲資料、發啲視頻俾大家參考，或者咧帶住大家嚟到我哋現場呢邊去睇一睇。今期又到呢度，感謝收睇，我哋下期見，拜拜。